家好，我係 Bonnie， 今日同大家分享我點樣去 reset 重整我嘅生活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如果你仲未訂閱呢個頻道嘅話，就記得喺下邊撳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咁其實呢個重整生活咧，我耐唔耐咧就會做一次噶啦。唔知大家咧會唔會同我一樣啦？有時候咧都會有好心情低落嘅時候啦，甚至係乜嘢都唔想做，只係想咧瞓喺張床度咧去煲劇啦，去發吽哣啦，唔會咧想有人打擾自己嘅。於是者咧一日兩日咁過去，然後1星期、2星期之後再嚟1個月、2個月、3個月，諗咧我呢幾個月究竟做咗啲乜嘢咧？啱啱新一年寫低嘅目標咧，一樣咧都冇完成到，然後咧就會自己開始好自責、好內疚，點解我冇做好？循環就喺呢度開始啦，然後又嚟個好唔開心、好心情低落，之後咧又係日日咧淨係想瞓喺度，一直咧都係呢一個狀態。呢個咧就係我啦，我成日都喺度諗咧，會唔會咧其實我哋可以翻去原廠設定，我哋可以 factory reset 一下自己，跟住令我自己可以重新嚟過。可惜人生咧就只係得前進冇得回帶嘅，每一日咧都係新嘅開始。呢個咧聽就聽得多啦，咁我哋不如就試下當聽日係新嘅一日，我哋重新嚟過啦。咁今日咧就係同大家分享5個可以重整自己嘅方法啦。第一，要了解自己。首先咧就係要去了解自己啦，要同自己咧去講嘢，問自己究竟發生咗咩事，點解會喺呢個狀態裏面，係咪唔開心呢？係咪太攰呢？太辛苦？定係其實係好懶？咁究竟想唔想要重新開始呢？然之後咧，我就會揾簿咧寫低我當時嘅感受、當時嘅諗法啦。大多數我喺 reset 嘅時候咧，我都係一個好自責嘅狀態啦。但係同時咧，亦會覺得我好唔甘於自己而家嘅現況。咁喺呢個時候咧，就要寫低自己對自己嘅睇法啦。我一開始咧去 set up 我嘅 bullet journal 嘅時候咧，我係有一版咧去寫低而家自己係一個點嘅人啦，而我夢想成為嘅人又係一個點樣嘅人呢？咁所以咧，我就會去翻嗰一版上邊咧，就喺嗰度咧加啲我對自己新嘅睇法落去。咁最近咧，我就發現咧，其實我一個好懶嘅人嚟嘅。其實一路都係，不過一路都唔承認。我成日咧都會用等陣先啦嚟作為一個藉口啦，就去做好多我覺得好麻煩嘅嘢。第二，接受自己。咁所以咧，寫低晒呢一啲嘅嘢之後咧，我哋就要去接受自己啦。通常喺呢個狀態之下寫低嘅咧，都係缺點嚟嘅。而下一步咧，就係要問自己究竟想唔想去改變啦。有時候咧，我會覺得呢個就係我覺得我唔需要改變，我就係想成為一個咁樣嘅人。如果你覺得係咁樣嘅話，就係咁樣咯，咁就唔使改變啦。就好似呢一個重整計劃一樣，千祈唔好逼自己，只係咧喺你想重新開始嘅時候先至去開始。有時候咧，我哋都需要咧俾自己一啲時間去沉澱一下自己嘅思想，亦都需要勇氣咧去接受自己嘅優點同埋缺點。不過當然，如果你嘅答案係想要改變嘅時候，就一定要即刻去行動啦。收拾清理環境，我唔係一個好中意乾淨嘅人嚟嘅。我間房咧通常咧都係處於一個好亂嘅狀態，咁所以咁樣咧其實係好影響咧我嘅工作能力啦。因為咧要做嘢就要去執台先，而我最後咧就會覺得我唔想煩，我唔想執台，所以就決定唔做嘢啦。呢一樣嘢咧亦都對應住我哋一開始講要去了解自己，我係一個好懶嘅人，所以咧要令到自己重新有動力嘅時候咧，我就係要去大掃除啦，將所有嘅嘢都分類歸好一個位置，或者咧可以去裝飾一下自己張台啦，咁就令到自己更加中意咧坐喺自己張台上邊去做嘢啦。另外咧，執完一次之後咧，為免再度發生呢個咁混亂嘅情況，而令到自己又唔想去做嘢嘅時候咧，我而家咧就嘗試用呢個 1 minute rule。如果嗰樣嘢咧係可以喺1分鐘之內完成嘅話咧，我就即刻去做咗佢。呢一樣嘢咧可以大大改善到咧成日用完嘢唔擺翻原位嘅壞習慣，避免咗一堆嘅嘢咧喺張台上邊啊。俾自己一個早晨同埋夜晚嘅 routine， 然之後咧我哋就要嚟 reset 自己嘅朝頭早同埋夜晚嘅習慣啦。我成日咧都會好漫無目的咁樣上網嘅，我會去睇劇啦，我會去睇 YouTube 啦，又會碌 Facebook 碌一陣，跟住又碌 IG 碌一陣，碌下咧就已經3、4點噶啦。第二日11點12點先起身，非常攰。
係好攰，好似咧成晚冇瞓過覺咁樣嘅，一整日落嚟工作嘅效率冇之餘咧，成個人咧都會覺得好似浮下咁樣，咁所以咧就要嚟俾自己一個朝頭早同夜晚嘅 routine。呢一個咧其實咧我都仍然喺學習當中啦，我仲係揾緊一個適合我自己嘅 routine 究竟係乜嘢。我唔係好知道自己究竟係屬於朝頭早工作型啊，定係夜晚工作型嘅人嚟嘅。但係我知道自己咧係一個好成日揾藉口俾自己去偷懶嘅人，成日咧到夜晚嘅時候咧，如果有一大堆嘢都仲未做啊，或者有好多書仲未溫嘅時候咧，我都會好成日同自己講，夜晚我應該係瞓覺之前要休息要放鬆噶嘛，如果我唔放鬆又點樣可以瞓覺呢？咁跟住之後我就會唔做我應該要做嘅嘢，都唔去溫書，直接去碌 Facebook 碌手機去睇劇啦。咁呢一樣嘢咧就非常影響我做嘢嘅效率啦，所以咧我就決定咧我嚟呢個早睡早起嘅挑戰，咁亦都限制住咧自己所有嘅工作一定要喺朝頭早日頭仲係有光嘅時候就要完成佢啦。咁而喺設定習慣嘅時候咧，了解自己嘅呢個環節咧都好重要嘅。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知道自己係一個好懶嘅人嘅話，或者係一個成日偷懶嘅人嘅話咧，盡量咧將你嘅 routine 你嘅步驟咧去簡單化佢，或者咧將一啲有需要用到嘅物品咧放喺一個隨手可得嘅位置，咁樣將成件事變簡單嘅時候咧，你嘅成功率亦都會大大咁提升，因為咁樣你就唔會再有呢一個好煩啊，算啦，我都係唔做啦嘅想法出現啦。例如，如果我一朝早起身我要去打開音響去聽 podcast 嘅時候咧，我就會將音響咧擺喺最近廁所嘅位置，咁所以咧當我一起身要去廁所嘅時候，我就可以順便將個音響打開，然之後去廁所啦。咁樣咧我就唔需要走嚟走去啦，俾自己動力。我動力來源最大嘅地方咧，就係我自己所訂立嘅長遠嘅計劃啦。將你自己長遠嘅計劃寫低落嚟，喺想放棄嘅時候咧，再去睇一睇。問下自己究竟係咪真係想放棄呢？如果個答案係唔想嘅話呢，咁就會俾自己更加有動力同埋勇氣咧去重新開始過啦。另外咧可以追蹤一啲對你有幫助嘅 IG 賬戶啦、YouTube channel 啦、website、Facebook 專頁同埋 podcast。咁我會將我成日睇嗰啲對我嚟講好有動力嘅賬戶咧擺喺下邊資訊欄，大家都可以去睇下啦。因為佢哋咧成日都會俾到我自己一啲新嘅睇法、新嘅方向啦，令到自己 keep 住有動力同埋可以更加進步。另外睇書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㗎，可以睇更加多關於個人習慣上邊嘅改變，又或者係改善拖延嘅書籍啦。咁俾我哋自己一邊去學習嘅同時，一邊喺自己嘅生活裏面去實踐，亦都加添一啲新嘅元素。咁以上咧就係5個當我好情緒低落、好低迷嘅時候咧，重新爬起身同埋重整自己嘅方法啦。希望大家都會中意，我哋一齊嚟做個不甘於平凡嘅平凡人啦。如果你中意呢條影片嘅話，記得俾個手指公我。想睇我其他影片，記得喺呢邊撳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再如果中意嘅話，唔好唔記得分享俾朋友仔睇。我哋下次再見，拜拜。